人與人之間發生一啲矛盾係難免嘅，每次同人有拗撬，暴露出嚟嘅就係價值觀不合，呢個真係好難受㗎。因為一旦爆發呢種矛盾，我將面對一場突如其來嘅災難，好難處理好呢種激動嘅情緒，又沒法言說嘅難受。對唔住啊！我唔會去辯解，亦唔會去嘗試改變人哋對呢件事嘅認知嘅，就以退讓嚟結束啦。係難受㗎，但如果我選擇對抗，真係會毀滅㗎。講咗咁多，內心已逐漸平靜，我諗我可以去嘆杯茶啦。